大家好，今集要同大家講嘅本字呢，係個粵語常用字，就係意思同用法都等同通語的嘅嘅字啦。呢個字香港人唔識，就借記字嘅音生造咗呢個嘅字，當然唔會係本字啦。喺講個本字之前呢，我先提大家記得粵語有所謂歷時音變呢回事嘅。歷時音變呢，主元音呢係會互換嘅，好似之前講過，染可以讀染，跌可以讀達，勒可以讀叻。最明顯係個夾字，一個字兼讀挾、及、夾同夾四個音。今集要講嘅嘅字呢，都係響歷時音變度求得嘅。呢個本字就係加字啦。加字係個常見常用字，我話佢係嘅本字呢，好難令人接受嘅。不過當我證明到佢就係本字嗰時呢，大家就會知道求本字呢係唔使盲目響啲死字堆同生僻字堆度亂揾嘅。加呢個字呢，廣東人個個都識，但係所識嘅係家人啊、大家呢類嘅意思。但係家人呢，我哋廣東人呢，其實係講屋企人嘅。換言之呢，我哋粵語本來呢係冇家呢個概念，所以除咗成詞俗語之外呢，口語係唔會講家嘅。但係口語冇家，唔代表廣東人唔用呢個字嘅喎，因為廣東人係用家字，但係唔係讀家，而係讀嫁。根據集韻居亞設。家有嫁音，而家粵語成日都有講嫁生或者嫁撐，就係讀嫁㗎啦。所以呢個音呢，我喺呢度加個圈做二聲符。好啦，知道家可以讀嫁，以歷時音變嘅推論呢，佢個古音都可以讀嘅。讀嘅時候呢，就用呢個二聲符啦。有人或者問呢，點解唔順住用個一字嚟做二聲符呢？咁係因為個家字係個多音字，佢除咗讀家同埋嫁之外呢，仲有一個讀孤嘅音，所以個一字嘅二聲符就留翻俾呢個音用。政治通多收孤音，話家讀孤。政治通呢個講法，我其實有少少懷疑嘅，懷疑唔係家讀孤，而係孤讀家。不過係題外話，暫時就唔好理住啦。總之而家係接受家有孤音嘅。講翻個嫁字，歷時音變可以讀嘅。有人又會問啦，讀嫁嘅字可以讀嘅，好多字都得嘅喎。點解話個家字就係通語嘅的字呢？佢嘅領屬意義又點樣嚟嘅呢？咁就睇下當代最權威嘅字書《漢語大字典》點講啦。呢度話家係相當於的嘅助詞，而佢又可以讀嘅，咁大家應該唔會懷疑佢就係本字啦。如果仲係唔信，就睇下文獻之中嘅用例啦。上面滿盞嘅沒命飲，下面就係把三五擔嘅硬公開。咁睇完呢兩個例，應該冇人駁咯啩？呢兩個例子都係近古俗文學嘅例。其實家字咧有領屬意義咧係好古嘅事，古到漢嗰時咧已經有用於屬性嘅講法㗎啦。睇下《潛夫論》點講就知啦。呢度有火家盛而滅，睇完大家會明白呢個就係屬性嘅意思嚟。好啦，講到而家家字見到有四個音，就係家、嫁、姑、嘅。仲有冇呢？答案係有嘅，就係而家叫自己同僚啊，或者茶樓侍應啦，做伙計個記音。呢個時廣府人呢，雖然都講伙計，但係寫出嚟咧就跟通語一樣，寫呢個伙計或者呢個伙計。呢個明明係個計字嚟嘅，點解又要讀記呢？因為計唔係呢個詞嘅本形啊。通語寫嘅伙計同粵語口語相傳嘅伙計同義，先至誤會咗呢個詞係佢嘅本形啫。就算通語用個計字啊，其實都係亂寫嘅。個計字喺伙計呢個詞裏邊咧係冇意思嘅。其實伙計個詞嘅本形係伙家，係取同伙一家嘅意思。以前嘅人多數響鄉下種田，出市鎮做嘢咧就要寄宿，要同啲同僚咧同住一家，同台而食。粵語有同撈同煲嘅講法，就係用同一個火塘或者火爐嚟煮食，表示大家係同僚同事。伙家後嚟發展到指一般嘅店鋪工人。咁近代嘅俗文學有用呢個詞嘅詞形嘅，《水滸傳》就係咁寫，鄭屠嘅伙計呢度係應該讀伙計啦。所以茶樓嘅長工都叫伙計。金瓶梅講到明，酒樓工人咧就係伙計。伙家就係伙計嘅原型，而家可以讀嘅同記只係差咗一個介音 i， 而 i 介音咧響粵語之中咧係時有時無嘅。好似差人個差又可以講差，晦氣個晦又可以講負氣，所以伙計就轉讀成伙計。
可以當放音俄變啦嚇，但係可以接受。咁個記音喺呢度咧就係屬於第5個音啦，就寫成咁。不過而家南北通語都係寫火計嘅，即係已經通用咗呢個詞形，將個計字訓讀成記。咁火家讀火記呢個詞形咧就可以淘汰啦，唔使再用啦。但係純粹講音嘅話咧，個家字咧講到呢度咧都已經有5個音，咁你話多唔多？其實仲有第6個音嘅，不過喺度咧就唔講最後呢個音住，留翻講經常同呢個音連言嘅複音詞嘅時候先至再講。不過而家咁睇咧，家字嘅音實在太多，要用翻嚟做嘅音嘅本字咧就唔係咁理想啦。咁喺實用嘅角度出發，即係要攞得翻嚟寫文章嘅話咧，我覺得就應該用佢嘅通假字嚟做可用本字。點解咧？首先要搞清楚本字係乜嘢意思先。本字係個指表達某個詞義最初嘅字形，但係字形係會改變嘅，因為我哋都唔會寫翻甲骨文，都係寫遞變咗之後嘅字。所以我強調要用嘅本字係可用本字，而唔係初文。家作為本字咧，因為太多音同埋義啦，就唔入選我講嘅可用本字。而佢啱啱咧有個歷史嘅通假字，咁就可以起用嚟專門表達另屬意義嘅的字嘅意思啦。個通假字就係呢個家字。家雖然都有自己嘅本義，但係意項同音都較為單一，可以用嚟做家字嘅架音同嘅音嘅代用字啦。呢個唔係我一個人自把自為嘅，其實歷史上已經有人用家嚟代替家讀家嗰個音同埋意思嘅。睇下唐朝嗰時已經係咁噶啦。呢度講頭前價勞兵，唔係價錢個價，而係話只值1文錢嘅奴才，竟敢衝撞長官。呢度頭前價應該讀頭前嘅勞兵啦。嗰個富者又駁嘴話8錢價操大，萬作威風。同樣呢度個價字係應該讀嘅，全句嘅意思係你都只係值8文錢嘅窮書生啫，耍乜鬼威風？操大係指貧寒讀書人嘅意思啊。大家睇到啦，唐朝已經用價字行緊而家個的字嘅意思，而且用例咧係比近古嘅俗文學嘅家字仲要早嘅。只不過好早已經係通假咁解啫，所以價錢個價絕對可以用嚟做價呢個音義嘅可用本字。咁價嘅本音讀價，歷時音變，佢同樣可以讀嘅，喺度就寫成咁啦。所以震天價響可以講成震天嘅響。到呢度大家對個價字可以用嚟做粵語嘅字嘅可用本字應該冇疑問啦。不過作為的字嘅代用字咧，個價字讀價音嘅時候同讀嘅時候咧，響用法上係有啲唔同。用喺句尾咧，兩個讀音表達嘅意思都係一樣嘅，好似本書係我㗎，同本書係我嘅，都係講這本書是我的，意義差別唔大。但係用喺句中咧，就多數講嘅，好似我嘅錢、我嘅女朋友，就唔會講我嘅錢、我嘅女朋友。仲有因為價同嘅咧都係口語用字，佢哋喺口語度咧會有好多用做語氣詞嘅變調嘅，好似反問語氣咁簡單都做錯，你傻㗎？呢個變調係假音，我就寫成咁，仲可以用嚟做架仔嘅本字。廣東人叫日本人做架仔，係因為日本人成日喺講嘢嘅語尾裏邊咧有個假音，其實好可能都係呢個字。語氣助詞真係好多嘅，好似反問或者詐嬌都可以將個嘅字讀成嘅嘅，好似呢句就係詐嬌嘅意思啦。條頸鏈係你買俾我嘅，我唔準你俾第二個戴㗎。咁啊，下邊嗰句咧就係疑問啦嚇，呢隻戒指真係你嘅，即係有啲唔係好信啦嚇。呢個變調咧，我就寫呢個字啦。語氣詞咧，仲有呢兩句，你中意人，人都有權唔中意你㗎嘛，咁樣加嘛個加字咧，個二聲符就寫呢個啦。另外又有你唔好信晒佢至得㗎，呢個假音咧又寫呢個二聲符啦。我為每個音都用個區別嘅二聲符咧，係想大家用得翻個本字，而唔係純粹得個知字。就算知道邊個係本字用唔得翻嘅話咧，對粵語文化傳承咧，其實係冇幫助。而家因為多音啊，寫起嚟好似好複雜咁。但係如果以後習慣咗知道有咁多嘅讀音，淨係睇上文下你都睇得出個讀音嘅話，咁以後就唔使寫啲二聲符寫得咁複雜啦。仲有用價係個可用本字，大家唔好堅持用翻個更古嘅家字，要統一用同一個字形，先至會減少混亂，對粵語傳承先至有幫助。好啦，今集講嘅係粵語極常用嘅嘅字，希望要用粵語行文嘅人用得好去啦。今集講到呢度，拜拜。